姐姐。拿埋佢，攞埋佢。謝謝啊！玩公仔咁樣。哎呦，幾醜怪！佢又識得瞓低，佢同我佢識㗎，佢知自己大隻嘛。佢同阿 B 玩都係咁玩嘅，但係阿 B 就惡死，成日咬佢，成日咬條頸，最出盡力咁咬，咬到佢隻條頸損晒。我唔俾佢同佢玩啫嘛。佢同人玩咧就會單手。人。哎呀，薯餅完全埋唔到佢啊！哎呀，好慘啊！係啊！喂，你哋唔好越玩越過啊，行翻遠啲啊！佢原本咧，你就諗到。哎呦！哎呦！薯乜你好醜怪啊！好醜怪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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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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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係啊，哎呀 B B 啊！玩唔到。真係好怪喎！你呢隻行埋咧，佢即係佢好似好擔佢隻腳喎。係啊，因為同佢玩。玩慣咗咁樣。係啊，薯餅成日行埋去。但係佢同我隻玩係冇喎，嗱而家先話擔埋隻腳。阿薯餅成日走埋咬佢腳嘛，還拖得㗎大佬，咬到佢腳損晒。薯餅入唔到，行唔到埋去，好好笑啊！點啊？哦，係啊，你埋唔到佢。過唔到㗎，你咁細隻。你睇下呢個自閉啊！呢個喺度自閉啊！喂，自閉仔，你做咩啊你？嚇？快落地一齊玩啦！係啊，落地睇下佢哋做乜嘢。呢個瞓低。唉。反定咗啊！反定咗佢可以放心啦，所以反轉啊身體。幾開心你都，我開心到佢啊！係啊，喂喂喂！幾開心到佢。開頭佢同佢玩，佢未出嚟嗰時，一出嚟。哎呦，薯乜你咁醜樣嘅？醜樣兩個。咁醜樣嘅，呢個唔忿氣啦，呢個唔忿氣。搞到咁好似好慘咁自閉仔啊！我玩我自己玩，我自己玩。玩到，哎呦，玩到兩個碌地沙喎。好好笑，呢個埋唔到去啊！咬公仔都撩唔到啊！薯乜啊？點線呢？自己玩啦！好醜樣啊！你兩個，薯乜睇下你幾醜樣？如果咧呢間屋得佢兩個細嘅咧，就不得了。跟住行街頭嗰間尾，誒兩個咧唔使抹地嘅。呢兩個唔使抹地。冇錯。抹曬啦嘛我哋。冇錯。哦，好好笑啊兩隻嘢。諗唔到玩得咁開心啊！你睇下呢個自閉仔。佢又唔玩手啊！哦，係啊 ，B B 啊，快啲落去同佢哋玩啦！係啊，快啲落去。喂，薯乜？唔准咬㗎，唔准咬㗎，係啊，唔准咬㗎，錫錫㗎。大佬佢得條牌牌嘅，咬。咬住隻腳啊！哦，係啊 ，B B 呵，係啊，呵呵，係啊，呵呵。係啊，佢哋唔同你玩啊！你梗係啦，成日咬手仔，唔准咬人手仔㗎嘛！你成日咬手仔，邊個同你玩啊？你哋兩個嘢真係好好笑。呢個自閉仔，睇呢個自閉仔。
晒埋你啊！喂，同我玩啦嚟，同我玩啦，因為我做，你自己玩啦，點算？咁你點算？佢有嚟，冇人租佢喎，真係冇人租佢。擔埋呢個，擔埋嗰個。擔埋 BB 都冇人租佢。得啦，佢兩個當冇到嘅。而家先發現好似，而家先發現佢喺度，好似當佢透明咁樣。嚟一齊玩啦！一齊玩啦！一齊玩啦！唉，好好笑啊！點啊，自閉仔？佢再擔埋隻腳咯，擔個頭擔唔掂啦，冇人抽落，咪擔埋隻腳咯。你幾無賴幾無賴？喂！含住佢，你唔睬我啦哦！幾無賴幾無賴，你幾無賴仔，快啲，係啊，成隻擒開，仲幫你當我係玻璃喎，死你！蛇餅，好啦，咬死啦！